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呢條片呢，就教大家點樣可以做到一個簡單嘅spending tracker 嘅一個 dashboard 啦，係用 Google 嘅 service 去做嘅 with 呢個 Google Gemini。咁我哋開始啦。咁首先呢，我哋要有一個 Google Sheets 去 drop 低晒我哋嘅所有 transactions 啦。咁呢個就係我嘅一個 sample。咁呢，我準備咗啲 prompt 嘅。咁喺我哋用 Google Gemini 嘅時候呢，咁首先可以入咗第一個 prompt 落去先啦。咁記得你 copy and paste 嘅時候呢，喺第一個 prompt 下邊你要黐翻你嘅一啲 data 落去俾佢做一個 reference 嘅。咁你第一陣呢，其實會見到佢有啲summaries 有啲 suggestions 同埋到最後佢會出咗啲曲出嚟嘅。好，咁我哋而家黐第二個 prompt 落去。咁第二個 prompt 呢，其實就係一個index HTML 嘅coding 嘅 suggestions 啦。咁我哋都會嘅 requirement 啦。咁我哋都會黐上俾 Gemini。去叫佢 generate 翻啲曲出嚟嘅。好啦，咁等一陣呢，咁佢就會完成咗呢一個 coding 會俾到我哋啦。咁喺我哋等緊嘅時候呢，咁我哋翻去個sheets 嗰度啦。咁我哋接住嚟要做呢，就係撳 extension， 撳呢個 app script 嘅。咁入到去之後呢，咁我哋 suppose 會去到呢個 app scripts 度啦。咁我哋要撳呢個 local app scripts，之後加一個 new project。咁去到呢個 new project 嘅時候咧，第一個 file 叫做 code.gs。咁我哋就要將呢一個 Gemini 嘅 suggestion 嘅一個 code 呢，簡單 copy and paste 黐翻上就 OK 噶啦。第一個佢個名叫做 JavaScript。好，之後呢，我哋要喺呢度加一個 HTML 嘅 file 啦，個名改咗 index。好，咁喺呢度呢，我哋就要將第二段嘅 coding 就係 index.html 黐落去呢度。咁記得呢，黐完之後呢，就要撳呢一個 save。咁撳 deploy嘅時候呢，你要撳 new deployment。喺 new deployment 度呢度要揀 web app。咁呢度就會叫你撳 OK 噶啦。咁喺度，如果你係第一次用呢個第一次做呢個 project 呢，記得撳呢個 authorize access。呢度下邊有個 advanced， 撳 go to United project， 撳 continue。咁佢就會 show 到條 link 出嚟㗎啦。咁呢條 link 呢，就係會睇到呢個 dashboard 嗰條 link 啦。咁呢個如果你做呢個 Gemini 嘅時候有其他嘢需要更改呢，咁你可以簡單直接問翻個 Gemini 啦。咁佢都會即刻俾翻啲 update coding 俾你嘅。咁呢個就係今日條片啦。咁如果你哋有咩問題呢，可以歡迎喺下邊留言啦，留翻個 comment 啦。咁如果我見到嘅，我都會盡量解答翻你問題嘅。咁今日就到呢度為止啦，係咁。